你都嗌埋啊！哎！有啲示威者跟住依個大嘅消防車咧，就揾啲嘢衝去人群，但係其實依係假嘅。有啲扮，跟住依架白色嘅大嘅咧，跟住咧佢咧就瀉咗啲水喺個地下度，跟住之後咧都有啲警車。咁即係話係咪有犯人啊？有啲扮嘅示威者，跟住有啲警察。其實咧，我考車經嗰陣咧都好塞嘅，因為有個告示牌。跟住咧，我記得咧有個告示牌咧係寫住警察訓練啊。開晒槍啊！真係開晒槍喂！你話做咩？哇！係呢你望下你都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啊？嗱，見到咧，呢度咧係有個着住白色衫嘅人咧，佢哋咧就係警察，跟住啲其餘黑色嗰啲全部都係扮嘅示威者。再見到啲黑色衫嗰啲，就係警察嘅防衛守者，佢就負責拘捕嗰啲。佢揸住盾牌嘅，即係警察嘅。哇！1分鐘幾？跟住依架白色車就射水啦，跟後邊嗰啲都唔知點嘅，所以咧嚟嗰陣都似係啲打仗。跟住咧，突然好快咧就會聽到砰砰砰砰砰，即係好似放炮仗嗰啲。跟住呢啲車就跟住有陣時行啦，跟住所以啲示威者去咗路邊咯，跟住就冇車過到嚟啦。哇！所有幾多個消防車？1、2、3、4，哇！6架車，跟住加埋咧，我哋依間紅綠燈嗰陣咧。揸警察車嗰陣，我哋咁咧，我哋咧，我記得咧，我哋行過馬路嗰陣咧，我哋咧都會，我哋咧都見到見到有啲警察車同埋消防車嘅，就係咁啦。咁而家啲警車咧，尤其是係依一架咧，唔知點解咧，係泊咗喺路邊。應該咧係見到啲示威者係假嘅示威者，跟住咧，哇喺見到唔知有啲咩紅色嘢啊，應該係扮示威者嗰啲血啊！依家咧頭先咧佢哋撞過嗰啲嘢啦，跟住搞到咧而家咧全部車都塞晒。前面嗰架車有所舉動喎，見到有盾牌依個阿叔，然之後做啲咩啦？依個阿叔咧好似喺度跳緊舞啊，或好似阿婆嚟嘅，係啦，就而家咧就阻止緊啲示威者啦。喺呢度好似多咗幾個，太光啦！哇！而家咧好似中午12點咧，好光啊！哇！好啦，唔好意思啊。後面有架車。而家道路都差唔多暢通啦。咁嗰啲事有着燈，有所舉動。有所舉動啊！普通有啲車好似阻壞咗氣氛咯。係啦，咪其實咧，佢而家點通返車，所以一定咧有。哇！好勁啊！
而家咧就暫時到呢度先。有一啲車大致上通有所舉動咧，就向再同大家睇下。咁多謝我哋收睇，拜拜。而家咧好似有所舉動啦，就係咧警察咧就用嗰啲膠帶咧圍住咗示威者佢哋。咁咧就見到咧啲閃靈靈啦，係啦，我哋都見到嘅，應該係啲盾牌發光啫。咁我哋都就係好多示威者，唔知係真定係假嘅。哇！係好多光。好啦，咁有所舉動仲再講咧，好，就係有所舉動啊！咁咧我都唔知點解佢哋有所舉動啊！咁咧我大概都知道佢哋有所舉動。咁咧我哋一陣間翻嚟咧，再會有佢哋有所舉動㗎啦，拜拜。唔好意思啊，佢哋而家暫時都未有所舉動，但係咧我淨係見到咧有咧佢用嗰啲紅色見到有啲網咧圍住咗。咁而家大致上都係通咗車，但係咧好多警察車咧都係泊埋咗喺路邊，等待實習完畢嘅，係啦。咁咧就呢段片咧就快完結啦，拜拜。